駕駛嘅車。咦，佢轉左喎，陣間。有咩感覺 ？Interesting.？JJ 有咩感？JJ，what do you think about it？ It's cool. Is it better than your driving? No. 好，等佢 Hey, 呢 do you trust Waymo or trust Chloe? Chloe. Trust Chloe. 咦？點解佢轉兩轉唔轉嘅？哇！佢打翻燈出嚟喎，咁搞嘢點解？佢有呢度先轉喎，我有人過緊馬路喎。慢慢嚟啊，車唔好咁急，好勁！我好似而家 Chloe 揸車咁，我係咁提佢。嗱，有人過馬路啊，係啦。哦， Delivery, food delivery. 係啊，有個 robot 仔啊嘛，有個 robot 仔 delivery。其實咧，佢都有個 screen 咧，話俾你聽，佢點行，即係好似 Tesla 咁嘅。咁但係咧，係真係冇人嘅，同埋佢係幾挫下嘅都，同埋好 aggressive 嘅，我覺得。嗱，而家平時我都會開始 break 㗎啦。哇！佢衝黃燈喎！係啊，佢衝黃燈啊！有咩感覺？ That's so funny. 冇去衝黃燈，佢仲要加油衝黃燈啊！先恐怖。OK， 呢個係我當係 Coco，唔好咁咩啊！唔好就 stop sign，我 follow 你。 Good job. Good job. Easy stop. OK， 慢慢嚟。平時 Chloe 揸車喺側邊，我都係咁樣講嘢嘅啫。係 good。嗱 ，Chloe 第時再遲多幾年，可能你都唔使學揸車㗎啦。哇 cool 嘅，睇下轉左轉右啦，轉右啦，今次俾你睇下轉右佢係點樣啦。呢個細街轉右啫。有車嚟緊嘅，哦！見到朋友啊，同一架車，哦嗱，啊有 stop sign 啊，有 another stop sign，咁佢都好，佢都停。OK，bye。Good experience, AG？ Yeah. 好唔好玩啊？ Interesting. 哇，夠襟玩啦，出10幾分鐘。係啊。因為佢唔能夠行得大街啊。啊係㗎。行大街咧，嗱，睇下有冇超速10分鐘就玩完㗎。嗱，依度 speed limit 25，啊佢又唔超速嘅喎，佢係唔超速嘅喎。哎呀！啊 stop 晒，佢係唔超嘅其實，但佢錯咯，次次停親都。